好啦，咁咧喺呢度咧就正式咧歡迎大家咧喺呢個 Facebook 嘅 Fan Page 咧嚟到參與第8屆家庭學術研究發佈嘅論壇啦，2021啦，咁啊第8屆咯喎，眨下眼嚇。咁今日咧係一個星期六嘅下晝3點啦，咁啊好多謝大家一齊咧陪住我哋一齊去參與呢個論壇啦，睇下呢個論壇裏邊嘅分享咧有冇一啲嘢咧可以啟發到你啦。咁咧今日嘅題目咧係叫做塑造子女嘅品格，父母從何做起？咁亦都係有一個嘅研究咧嚟到發布結果嘅。咁個研究嘅名咧叫做青少年與人相處態度承傳模式嘅研究嚇。咁喺度咧就代表9間嘅合辦機構咧嚟到再一次多謝大家咧嚟到喺網上咧嚟到參與。咁今年咧係我哋第2年咧係採用視像嘅方式咧嚟到一齊交流嘅。咁不過咧，今年我哋會有再一個新嘅嘗試嚇，就係咧喺出年嘅1月啦，即係2-3個禮拜之後咧，我哋咧會喺樹仁大學咧再舉行另一場嘅圓桌會議。咁喺個圓桌會議裏邊咧，我哋邀請咗20幾位嘅社福界嘅機構領袖啦，一啲教育家啦，大學嘅學者啦，同埋一啲咧推動緊家校合作嘅專家，以及當然咧就一啲係關心家庭同埋仔女福祉嘅專業人士咧，會一齊再一次探討今日呢個研究嘅課題，睇下家庭同埋學校咧喺培育仔女成長方面咧嘅一啲合作嘅策略嘅。咁非常之開心咧，今年又能夠有2個唔同嘅聚會咧嚟到發布今年嘅研究嘅。咁或者我喺呢度咧都介紹下啦。嗱，你見到我身後嘅呢個嘅background 啦嚇，係樹仁大學嘅 background。咁因為咧今年嘅研究咧，同埋呢個論壇嘅成立咧，亦都係由維護家庭基金啦，同埋香港樹仁大學商業經濟及公共政策研究中心咧一齊搭建嘅一個研究平台嚟嘅，研究同埋論壇嘅平台。咁今年已經係第8年啦。咁今年咧每一年我哋都會邀請唔同嘅機構咧嚟到參與合辦。希望咧能夠喺嗰一個嘅研究課題裏邊咧，能夠一齊分享相關嘅知識同埋研究嘅結果嘅喎。咁今年咧，我哋好開心啦，揾到咧有7間嘅機構咧一齊同我哋去合辦呢一個嘅研究，令到呢個效果咧更加理想嘅。咁排名不分先後咁樣介紹下佢哋啦，好嘛？咁包括有基督教香港信義會社會服務部啊嚇，佢哋係最耐嘅。佢由2015年嗰一屆開始咧，已經同我哋一齊合作至今咧，佢哋一齊去合辦呢一個嘅研究。咁第二咧就係中華基督教會香港區會啦，咁亦都合辦咗3年㗎啦。咁另外就有香港明愛家庭服務，亦都係咧2018年一齊去合作。咁亦都有和富社會企業，咁和富社會企業亦都係合作咗好耐，由2016年開始咧，已經喺呢個研究裏面參與。咁跟住咧有3間咧係今年一齊新加入參與喺呢個平台裏面咧嚟到幫手嘅。咁包括有香港公教婚姻輔導會、教區婚姻與家庭牧民委員會同埋香港家庭福利會嘅。咁好多謝呢7間機構咧喺個研究嘅過程裏邊咧出心出力一齊咧嚟做好呢件事嘅。咁當然咧就有維護家庭基金作為一個策動嘅機構啦。咁今日大家能夠喺網上咧喺 Facebook 欣賞到呢個直播咧，亦都因為我哋喺製作上面有個好好嘅合作夥伴有 Black Love 嘅呢間嘅機構，咁能夠幫我哋咧，要令到呢個直播咧非常之順利咁樣喺網上面咧能夠進行嘅。咁亦都歡迎啦，亦都同步咧，其實仲有所有嘅合辦同埋支持嘅機構咧，佢哋都喺佢哋嘅 fan page 咧一齊同步去直播今次嘅論壇嘅。今年嘅研究嘅題目咧，其實都同我仔女嘅品格好有關係，特別喺我哋一班關心仔女喺家庭個環境裏邊成長嘅機構咧，我哋發覺原來喺人際嘅溝通裏邊咧，同理心嘅存在係非常之重要嘅，有相當重要嘅角色啊！同理心某個程度上即係易地而處啦，係咪？即係我哋英文叫做 be another man's shoes 啊，即係你即係講得好清楚，好似係將你嘅腳咧擺入人哋嗰隻鞋嗰度咁樣啊，設身處地去了解下人哋嗰個嘅情緒啊感受咧，其實好緊要啊！希望能夠藉着感同身受咁樣咧，能夠明白同埋體會其他人佢嘅處境同埋感覺，並且可以適切咁樣咧作一啲嘅回應，為着佢嘅需要咧作一啲嘅回應。咁呢個嘅能力咧係非常之緊要。
咁喺家庭生活裏邊咧，更加見到啦嚇呢一種屬於即係同理心啊、易地而處嘅能力咧，其實喺兩代之間嘅成員嗰個嘅家庭關係裏邊咧，亦都係好重要嘅一種嘅性格質素嚟嚇。咁我哋都相信咧，爸爸媽媽究竟佢自己有冇擁有呢種嘅能力咧，其實都應該會扮演一個好關鍵嘅因素。咁所以咧，今日嘅研究咧，好想睇下究竟我哋嘅年輕嘅仔女咧，喺擁有呢個能力上面咧，喺個家庭所扮演嘅角色，即係家庭啊父母究竟對於呢樣嘢嗰個影響又係點咧？所以我哋一陣間咧就暫時賣個關子先嚇，一陣間咧有個博士咧同我哋分享下今年研究嘅結果嘅。咁啊，大家咧喺呢個電腦前面啦嚇，或者你手機睇緊呢個直播咧，亦都唔係淨係睇嘅喎，你都可以有份參與嘅。咁你可以喺熒光幕上面呢個 WhatsApp 啦，或者咧喺翻直播嘅維護家庭基金呢個 fan page 嘅 chat box 嗰度咧，你可以提問啦，或者咧發表一啲意見嘅。咁我哋嘅專家朋友咧，我哋都會喺 back end 嗰度咧嚟到即係回應大家嘅喎，好冇？咁所以大家都一樣可以參與嘅。好啦，咁啊，不如講下今日嚟緊呢個零鐘頭嘅節目啦。咁我哋咧主要有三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就係由李樹根博士啦，香港樹仁大學商業經濟及公共政策研究中心主任咧，就會同大家將今年嘅研究結果咧同大家分享嘅。咁佢嘅研究嘅題目咧叫做青少年與人相處態度承傳模式研究嚇。所以咧佢會藉着大概我諗即係10-20分鐘啦，會同大家將呢一個研究結果咧能夠分享嘅。OK，希望大家咧能夠喺裏面咧攞到一啲嘅啟發啦。咁去到第二部分啦，如果你屋企有一啲幼稚園啦、小學嘅仔女嘅話咧，呢第二 part 你一定要更加坐定定啦嚇，因為雖然個研究本身啊嗰個research 嘅對象咧係一班中學生年紀嘅仔女同埋佢父母啦，但係咧其實當有咗個結果之後咧，對於一啲我哋譬如大家有仔女係再細啲嘅咧，其實都要好好咁樣去即係理解下，同埋有啲乜嘢可以再及早喺屋企做多啲。咁所以咧第二 part 咧，我哋會針對住咧即係一啲小學仔女嘅爸爸媽媽啦嚇，你哋嘅教養模式咧，俾少少 tips 你哋嘅嚇。咁嗰 part 我會負責主持嚇，咁亦都邀請咗兩位咧我哋嘅同行啦嚇，專家咧嚟到同大家分享幾點咧，即係俾啲 tips 啲爸爸媽媽嚇。咁包括有香港家庭福利會社會工作顧問樂惠芳女士，同埋香港公教婚姻輔導會服務總主任葉麗碧女士咧，兩位一齊嚟到 chat 下，一齊傾下偈，俾啲意見，因為佢哋喺佢哋工作裏邊咧都遇到好多爸爸媽媽喺呢部分咧有一啲嘅經驗啊，有一啲嘅體會嘅，咁佢哋一定可以咧俾到一啲好有幫助嘅 tips 大家嘅。咁跟住咧去到壓軸嘅部分啦，咁當然啦，除咗爸爸媽媽又要做咧，其實喺個社會裏邊咧，有好多個界別嘅專業朋友咧，都喺度咧支援緊家庭，係幫助緊父母咧去做呢一件事嘅喎。譬如老師啦、社工啦、喺教會嘅牧者啦，其實大家都喺度努力咁樣咧，做緊一啲嘅功夫嚟到做緊一啲即係家長教育嘅功夫嘅。咁去到呢一 part 咧，我哋就好想為着呢一啲嘅親職教育工作者咧，俾一啲 tips 佢哋嚇。究竟有啲咩行動咧？其實佢哋可以喺學校啦、喺機構啦、喺可能教會啦、喺唔同嘅場景裏邊，當佢哋接觸到父母咧，有啲乜嘢咧，佢哋其實可以幫到手㗎嚇。咁喺呢一 part 咧，我哋亦都有兩位嘅分享嘉賓嚇。咁當然啦，最重要嘅一位主持啦嚇。咁我當然咧，我哋好高興啦嚇，我哋請到咧喺中華基督教會香港區會嘅郭偉強先生啦嚇，郭 Sir 啦，幫我手咧，我哋一齊主持呢個環節。咁亦都請到兩位好有份量嘅嘉賓咧嚟到分享嘅嚇。咁包括有香港社會服務聯會學校社會工作服務網絡主席盧松標先生，盧 Sir 嚇，盧 Sir 亦都好有經驗啊。咁喺呢部分咧，佢應該會俾到一啲嘅意見。咁另外一位咧就係家庭與學校合作事宜委員會主席方盈展先生，方 Sir。咁佢哋兩位咧都喺自己嘅崗位裏邊咧有好豐富嘅經驗，點樣去做親子教育，亦都同唔同嘅親子教育嘅持份者咧一齊去努力。咁所以咧喺呢一 part 咧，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嚇，喺裏邊有啲行動建議咧。如果作為即係平時喺工作你都會有機會接觸到家長、接觸到父母嘅話咧，呢一 part 嘅 tips 咧一定會幫到你去做得更加好。
好嘛？咁咧我介紹暫時到呢度先啦嚇，咁我就正式將個時間咧嚟到交俾李樹根博士咧，進入第一部分，同大家分享下今日嘅研究。咁我再講多次今日嘅研究好嘛？佢研究名咧叫做青少年與人相處態度承傳模式嘅研究嚇，咁咧係由香港樹仁大學商業經濟及公共政策研究中心嚟到進行嘅喎。咁啊，不如我就將以下嘅時間交俾李樹根博士啊。好，李博士，你準備好未咧？我就將個咪咧就正式交俾你啦。唔該，Enter。咁咧，我哋今次咧最主要咧就係探討青少年人同人相處嗰個態度嘅承傳模式。咁當中咧，我哋有父母嘅人際反應啦，管教子女模式係點樣影響住青少年嗰個內在運作模式同埋人際反應嘅。咁我哋咧主要咧就係咧用問卷嘅形式去咧就去研究呢個關係。咁我哋咧就係嗰個當中咧係包含4樣嘅我哋要去睇個關係。最主要咧就係睇咧就係人際反應，當中咧係包含有4個嘅裏邊嘅我哋叫質量表。第一個咧就係易地而處，即係指咧係受訪者咧能夠咧自發咁採納他人觀點嘅傾向。同情關懷咧就係對處於不幸中嘅人同情同埋關注嘅反應傾向。而至於想像咧，就係對虛構人物感同身受嘅反應；個人憂傷咧，就喺緊張嘅人際場景裏邊咧，能夠感受到焦慮同埋不適。咁咧就係咧，係當中咧呢個嘅人際反應咧，係包含住當然有父母嘅人際反應啦，亦都有咧子或女嗰個人際反應。所以咧，當中會問父母或者子女嘅。咁第二咧就係咧當父母心理控制嘅管教模式，咁咧就喺個質量表裏邊咧就分開咧就有2樣主要嘅，就係依賴導向心理控制。咁咧就係最主要父母咧係通過心理控制，讓到仔女咧就趨向依賴佢哋，要跟佢哋想做跟住佢哋想做就去即係做佢哋想做嘅嘢。而成就導向心理控制咧，就係父母通過心理控制，讓到仔女咧係遵從自己嘅成就標準，佢想去咧係攞咧係喺邊個方向做得好嘅，佢就要跟住去得好。咁呢一個咧就係咧係個心理控制嘅管教。咁咧至於咧就係咧仔女佢自己咧就有咧係2種嗰個嘅運作嘅個內在運作，就係同人關係裏邊嗰個運作咧，就第一個就係自我模型，就係自己重視自己嘅想法同埋評價；而第二咧就係指佢他人模型，即係話佢重視其他人對自己嘅想法同埋評價。咁呢2個嘅自我模型同埋他人模型咧，佢係透過4種唔同嘅依附模式所構成嘅。譬如話即係有4個，嗰4個就係安全型。就係佢咧係正面自我、正面他人嘅意思，即係話對自己係自立，亦都咧依賴照顧者嘅。迴避型咧就係正面自我，就負面他人。咁咧就係指咧接納自己，但係唔信任照顧者嘅。負面自我咧，正面他人咧就係焦慮型嘅人，佢咧係厭惡咗自己，但係咧好依賴咧照顧者。負面自我、負面他人咧，佢就焦慮迴避型嘅人。佢咧就係厭惡自己同埋咧係照顧者。咁我咧就從咧係4個唔同嘅依附模式，即係安全型嗰啲，即係迴避型焦慮型焦慮迴避型咁咧嚟構成到咧佢係趨向於自我模型抑或咧係他人模型咁咧就係咧構成呢2個嘅量表咁咧就係咧另一個咧就係子女傳承。我哋今次咧做個問卷調查咧，主要咧就係問即係想了解子女咧喺嗰個嘅人際反應裏邊嗰個傳承嘅情況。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網上嘅問卷咧收集咧主要咧就係父母同埋子女嘅配對問卷嘅。咁我哋咧就係咧我哋要求咧爸爸咧或者媽媽其中一個答佢個啲問題，就係咧係關於爸爸嘅或者媽媽嘅人際反應，佢嘅管教子女嘅模式。咁另一方面咧，亦都要求咧仔或者女咧就填寫問卷嘅，
咁咧就關於佢哋嘅內在運作啊，了解佢哋內在運作模式同埋佢哋嘅人際反應。咁咧呢兩個咧就係咧能夠可以睇到咧嚇，唔係父母點樣睇仔女，或者仔女點樣睇父母，而係父母自己做一份問卷，仔女自己做一份問卷，然後再咧呢個係配對問卷，咁咧然後再睇佢哋之間嗰個嘅互相影響。咁所以咧呢個咧係更加準確，真係睇到父母同仔女嗰個嘅關係點樣影響法。咁我哋咧就咧當然回收嘅難度比較高嘅，咁我哋咧就收集嘅問卷咧就由2021年6月至到10月，咁我回收樣本數咧大約係316份。咁我哋咧就係個基本嘅數據咧，就係咧喺信仰裏邊咧，宗教信仰咧，就無論父母同仔女咧都係佔嘅比重係多啲嘅。咁即係喺冇信仰裏邊，咁咧而咧仔女咧係冇信仰咧係佔嘅比重咧係再多啲。咁咧就家庭收入咧就係咧主要咧就係1萬至2萬啦，同埋25000至到4萬蚊，大約咧夾埋佔咗5成幾嘅。咁我哋咧就係關於咧就係佢嗰4個即係嗰4個嗰個量表嘅反應咧關係咧，我哋咧就係咧係以咧係問卷咧嚟問啦。1咧就係最低，唔係最高嘅。人際反應裏邊咧，我哋睇到咧就係易地而處咧，就係佔咧係平均咧係3.44，咁咧就比子女咧係稍為高嘅。而同情關懷咧都係咧比父母咧係比子女高嘅，但係佢哋嘅標準差咧係比較咧係子女咧係嗰個係比較高，但係咧個平均值咧係比較低嘅。咁即係話咧仔女咧係嗰個嘅填嘅時候咧一係咧個數值比較大，一係個數值咧係比較細，咁啊差距會大啲。咁咧就係至於咧就個父母管教模式裏邊咧，咁咧就係仔女父母咧就係咧係主要咧就係依賴導向心理控制嘅。咁咧就係咧成就導向心理控制咧，咁咧就呢兩個咧都係比較低啲嘅，即係話都係咧唔算太過用咧心理控制嘅管教模式嘅。咁但係個標準差就相對地都高啦。咁即係話有啲高啲，有啲低啲啦。而內在仔女即係子女嘅內在運作模式咧，佢個安全型咧係比較係高啲嘅。咁咧焦慮迴避型咧就同埋焦慮型咧相對地低少少，但係都高過2.5嘅。咁咧迴避型咧就係再高啲。咁咧佢哋嘅標準差咧就大約0.7啦，0.8左右。咁我哋咧就話，我哋咧就正話講出嗰4個最主要我哋嗰個要睇嘅就係父母嗰個嘅管教佢嗰個嘅人際反應啦，父母嘅管教模式啦，仔女嘅內在運作模式同埋仔女嘅人際反應，呢4個嘅變數但係咧我記住呢4個變數裏邊咧，本身咧就係冇嗰個冇呢個嘅量度嘅數字嘅，即係唔會好似利息咁，我哋咧有個利率嗰個數字喺度。咁我哋咧透過啲問卷咧去咧反映到出嚟。咁而咧呢啲我哋叫前變數。咁咧而咧每個前變數裏邊咧，我有唔同嘅子變數嘅，譬如話人際反應裏邊有易地而處啦、同情關懷啦、想像同埋憂傷。咁咧就係咧，而管教子女嘅模式咧，就係咧有依賴導向心理控制同埋成就心理控制啦。咁咧子女嘅內在運作模式咧就有自我模型同埋他人模型。咁所以咧我哋就透過咧一個結構方程，就將佢哋咧嗰啲嘅關係咧揾出嚟。咁我哋咧就係咧，所以咧我哋喺唔同嘅前變數之間嘅關係，即係橢圓形嗰度啦。咁而當中前變數裏邊咧，亦都有咧子前變數。咁就好似正話講嘅，我哋咧就係父母人際反應裏邊咧係有易地而處、同情關懷、想像同埋憂傷。咁我哋咧由呢啲嘅子前變數咧就構成呢啲嘅前變數嘅。咁而當中咧呢啲嘅子前變數咧係由咧，因為冇本身量度到嘅數字，所以由透過問卷裏邊咧去揾出嚟即係揾出呢個嘅模型嘅數，即係呢個子前變數嘅數字。
咁我哋咧就咧當中咧，所以我哋要咧嗰個問卷係咪真係反映到嗰個子前變數物同埋前變數嗰個所講嘅表達形式啦？即係話問卷裏邊能唔能夠反映，即係我哋睇到構成一個易地而處、同情關懷、想像、憂傷呢一啲嘅人際反應。咁咧，然後咧就再睇佢哋當中人際反應啦，就係管教模式啦，同埋咧嗰個內在運作模式之間嘅關係。咁然後咧就係去做一個嘅統計分析嘅。但係咧，我哋而家就要咧，因為咧當中包含問卷啦，包含子前變數同埋包含嗰個前變數之間嘅關係，同埋咧要確定嗰個問卷係咪有效反映，所以咧我哋要用到咧俗稱叫結構方程模型，咁咧就可以一次過同時咧可以做到估算嗰啲嘅變數、前變數，亦都可以睇到前變數之間嘅關係，咁咧可以咧係更加準確。咁我哋咧，你睇見咧呢個模型咧嚇，我哋咧就係考慮咗唔同嘅問卷同埋咧嗰個題目子前變數同埋變數之前變數之間嗰個嘅嗰個喺統計上嗰個一致性。咁咧最後咧因為呢個比較複雜啲，我哋咧就將佢咧就係化做咧有4種嗰個即係簡單嘅模型。咁啊睇見咧父母人際反應係咧可以影響同咧父母管教模式咧有個相反嘅關係，而咧就係咧父母管教模式咧同子女亦都有相反嘅關係。咁子女咧就同子女嗰個內在運作模式咧係同子女嗰個人際反應有正嘅關係。咁嘅意思即係話咧，當咧父母嗰個人際反應裏邊能夠易地而處、同情關懷嘅話咧，會咧你見到係負嘅關係，咁即係話令到咧父母咧就會咧嗰啲父母咧會比較咧用嗰個依賴導向心理控制同埋成就導向心理控制比較少嘅，咁即係用心理控制嚟管教仔女咧，呢個情況係少啲。咁如果當呢個少嘅時候咧，對咧仔女咧就會提升咗佢哋嘅子女嘅自我模型同埋子女嘅他人模型。咁咧就如果呢兩個模型咧係咧高嘅話咧，比較趨向正面嘅話咧，其實即係某個程度就係一個嘅安全型嗰個嘅表徵嚟嘅。咁咧所以咧會咧係仔女裏邊會咧更加咧佢個人際反應裏邊，亦都會咧係趨向咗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咁咧就係咧當中咧可能你留意到咧就係父母人際反應裏邊咧原本有4個嘅，就係包括埋想像同埋個人憂傷。不過咧喺呢一個嘅統計模型裏邊，喺呢一個嘅統計嗰個數據裏邊咧，就反映唔到嗰個出嚟。咁所以咧，我哋咧喺統計上咧個效果比較低，所以我哋就會將想像同埋個人憂傷咧就除去。所以咧，我哋咧父母人際反應咧主要就係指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咁我哋咧有咩嘅結論咧？其實咧就係話咧，我哋睇到咧就係正話講嘅父母嗰個人際反應咧，其實咧最終咧係正面能夠影響到仔女嗰個人際反應嘅。咁咧當然佢個人際反應係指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所以父母能夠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咧，仔女咧佢都會能夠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咁咧就係咧呢個咧可以引證到咧青少年同人相處嘅態度咧，其實真係有部分咧係能夠承傳佢個父母嘅。所以我哋父母咧做父母，我哋更加要留意自己能唔能夠可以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如果我哋想我哋仔女都能夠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嘅話，第二咧就係話咧呢一個嘅關係裏邊咧，你睇見咧佢係透過即係父母可以影響到仔女嗰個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係當中咧係透過父母仔女嘅互動，就係父母嘅管教模式同埋仔女個內在運作模式嗰個發展嘅。咁我哋咧就係咧，所以咧就話第二點就係嗰個態度承傳咧，係通過父母同仔女個互動傳遞，父母心理控制管教模式同埋咧嗰個內在模式去影響。咁咧就係咧仲有咧就係咧，我哋咧可以咧，你睇到咧就係話父母嗰個人際反應係透過父母管教模式同埋仔女個內在模式，內在運作模式去咧影響住仔女嗰個人際反應。咁而咧，但係咧，其實你睇中間嗰兩個咧，亦都可以講咧另一方面，就係話我父母咧，如果能夠加強化個依賴導向心理控制，同埋咧係減少佢嗰個導向心理控制，
同埋減少佢個導向即係成就導向心理控制。咁嘅話咧，仔女嗰個自我模型咧，同埋子女嘅他人模型都會提升。咁佢咧亦都會咧改善佢嗰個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嗰個向度嘅。咁咧就係第二咧就係話，我哋咧就係如果仔女能夠我哋強化到仔女嗰個自己嘅內在運作模式，即係能夠咧更加咧係自我模型就係咧係同埋強化個他人模型嘅話咧，咁佢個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都會提升嘅。咁所以咧，我哋強化嗰個仔女嗰個運作模式啦，同埋咧就係減低父母嗰個依賴導向同埋成就導向嗰個心理控制咧，亦都會幫助到仔女能夠易地而處同埋咧同情關懷。咁咧就係咧係當然啦，最後咧我哋咧就想咧就講咧就係話呢個咧我哋最主要睇呢四個嘅向度。咁當然啦，仔女裏邊咧可能咧仲有好多嘅價值觀或者態度咧，亦都可能可以從父母去承傳嘅。咁喺呢個模型裏邊咧，由於篇幅所限咧，我哋唔能夠咧係講晒出嚟。咁將來有機會咧，我哋繼續咧喺從唔同嘅價值觀同埋態度裏邊咧，我哋可以去睇。但係有一樣嘢想特別突出嘅，就係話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咧，其實係可以咧，即係父母唔好忘記，就係影響到仔女嘅。如果我哋想仔女佢易地而處，能同埋同情關懷，亦都會高嘅話咧，我哋自己睇下我哋自己而家嘅情況係點樣，咁咧我亦都改善我哋自己咧係有一定嘅幫助。當然佢管教模式咧都係重要嘅。咁呢度咧就最主要係我哋嗰個研究結果。唔該晒。好，咁咧唔該晒咧李樹根博士咧，頭先同我哋簡報咗今年研究結果嘅一啲嘅分析啦。咁我聽到咧都幾鼓舞嘅嚇，咁都好肯定啦。即係其實父母嘅身教啦，特別喺頭先博士所講咧，易地而處同埋同情關懷呢部分咧，其實嗰個影響都幾大嚇。即係作為爸爸媽媽，其實喺呢一啲嘅價值觀同埋一啲嘅生活取向上面咧，其實係絕對會正面咁樣影響到仔女。咁亦都印證咗咧，其實呢種嘅態度嘅成傳咧，係即係同父母同仔女嘅互動係好有關係嘅，即係唔係淨係坐喺度話俾佢聽，而喺生活喺管教嘅模式上面咧，其實對影響都幾大。咁都發覺咧呢個研究對我哋唔單止係學者啦，其實作為家庭啦，無論係即係我哋嘅仔女幾大都好啦，其實都有一啲嘅啟示嘅。咁到我哋今日咧喺呢個論壇嘅第二個環節啦，咁我哋今日咧有兩位大家見到咧喺家庭服務裏邊有好豐富經驗嘅同事咧，會同我哋分享。咁亦都喺介紹佢哋之前咧提一提咧，大家喺網上喺 Facebook 睇緊呢一個直播嘅朋友咧，你可以咧透過 WhatsApp 啦，喺熒光幕上面 WhatsApp 號碼，或者咧直接喺 Facebook 嗰度咧留言或者提問嘅。咁我哋咧會盡快去回覆咁希望可以幫到你。咁咧如果你屋企咧有仔女啦都喺小學階段成長中嘅話咧，咁就由而家呢一刻開始咧要坐定定喺度聽啦咁因為咧以下落嚟呢20分鐘咧，我哋呢兩位嘅同事咧一齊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啲嘅 tips 啦即係究竟當頭先嘅研究俾咗咁多啟示我哋咧，如果我哋嘅仔女仲喺小學階段都仲係好細，父母仲有好多嘢可以去幫助佢哋成長嘅過程裏邊咧，究竟我哋喺家庭教養上邊咧有啲咩 tips 咧？咁我就請咗佢哋咧分享4點嘅。咁不如介紹下啦咁咧喺我哋鏡頭面前咧有香港家庭福利會社會工作顧問樂惠芳女士，咁我哋叫佢做樂姑娘咁另外咧就仲有香港公教婚姻輔導會服務總主任葉麗碧女士。咁今日呢個環節叫佢做 Teresa 咯好啊。OK。Teresa 同埋樂姑娘，你哋好啊。你好，大家好。大家好。係啦，嗱，我哋頭先都聽咗樹根博士嘅簡介啦即係我唔知你哋即係兩位咁有豐富經驗嘅社工，你哋聽到之後有咩感受啊？我第一聽到，樂姑娘講先。sorry， 我聽到之後咧就覺得即係同我哋喺實務上接觸家庭咧，我哋都好肯定到，即係原來真係喎，即係而家有實證令我哋更加確定。因為經常都話，我哋見到啲細路個情況，啲行為就其實見到阿媽都見到佢影子㗎啦，係小朋友就係影子，都係潛移默化。咁第二個感受就係覺得好有俾到家長或者俾我哋咧
咁肯定到有啲數據咧，喺嗰個家長工作或者家長嘅教育上邊咧，其實更加係鼓勵到我哋同家長咧係需要及早咧係去即係去傳承呢啲嘅即係嘅優良嘅一啲嘅價值俾我哋嘅下一代咯，係啊。係啊，要及早做啊！你講得好啱啊！即係我哋雖然今次嘅研究嘅對象係中學生啦，但係其實真嘅即係其實越細做，好似阿樂姑娘嘅感受所講啊，即係越細做就越好啊！幼稚園啊、小學階段做就最好啦。好，非常之好。咁啊，Teresa 咧有咩感覺啊？係啦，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咧覺得咧啊家長嗰個角色其實真係好重要啊，自己都係家長啦，係啦，再一次肯定即係其實即係家長即係點樣樣去即係培育子女，其實真係我哋嘅責任嚟嘅，係啦，咁其實即係小朋友嘅性格，即係大家都知道部分係天生啦，部分都係即係後天嘅影響，而後天嘅小朋友一出世嘅地方咧就係家庭，咁所以其實真係好覺得咧啊，即係我哋即係父母營造一個乜嘢嘅家庭。即係俾佢去成長咧，其實就一個花園啦。呢個花園係一個咩環境？有咩空？有咩水分？有咩養分？俾佢咧，將來去即係成長咧，其實嗰個重要性啊。咁我覺得都係充滿希望嘅，係啦，因為即係覺得啊，即係而家即係當然啦，我哋都會經歷好多家庭有好多衝擊啦，婚姻有好多衝擊啦。但係我覺得咧，其實都係一個希望嚟嘅，一個盼望啦。我哋就係有呢個 research 更加可以彰顯到啊，即係我哋就要做一個咁樣嘅一個營造咁樣嘅良好嘅環境，俾我哋下一代成長咯。好啊，好正面啊，即係大家都有好多嘢可以做嘅嚇。咁呢個係我哋做 research 得到一個實證嘅一個最好嘅效果。咁其實咧喺兩位咧，你哋平時接觸個家庭裏邊咧，有冇遇過一啲嘅家庭咧，真係咁成功喺佢哋嘅身教上面咧，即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佢哋有冇咩秘訣咧，可以同我哋分享下？阿 Teresa 講先。好啊。譬如喺我哋工作嘅經驗當中咧，嗱部分咧即係通常嚟得揾社工咧，好多時都有啲問題嘅，係啦，咁所以咧亦的確咧真係嚟揾得我哋啲個案咧，其實我哋都見到有啲問題嘅，係啦，咁但係咧都睇到佢哋嗰種即係嗰種責任感啊，係啦，但係其實咧佢哋嗰種肯學嗰種精神啦，肯改嗰種精神咧，其實都係好值得即係欣賞嘅。咁如果你話啊，即係一啲好正面嘅例子咧，就令我諗翻起咧，即係因為我哋都有做啲婚前輔導嘅，係啦，咁你有陣時見啲婚前輔導嘅時候咧，都會即係都會同佢哋傾到即係角色嗰個問題啦，啊，即係結婚啦，作為一個即係丈夫啊、太太啊，係啦，其實係大家點樣睇嘅咧？咁佢哋好多時咧都會講翻咧，即係佢哋爸爸媽媽係點樣相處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有陣時都遇到一啲咧，其實佢哋都睇到啊，即係點解會結婚啊？因為其實見到屋企人個關係好緊密。係啦，啊，即係爸爸媽媽咧，即係雖然即係有陣時都會有啲嗌霎，但係咧大家都係即係好正面或者係好一條心咁樣樣去面對一啲即係家庭嘅困難嘅。咁我哋有啲都見到有啲咁樣嘅例子啊，所以佢睇婚姻咧其實好正面嘅。咁當然調翻轉咧，唔係個個都係咁啊，有啲就可能調翻轉嘅就話啊，即係其實就即係見到佢哋咁啊，即係我本來都有啲擔心㗎，都唔知好唔好結婚㗎。不過就即係我覺得就要即係 learn from佢哋啦，即係由佢哋身上學習啦，唔好好似佢哋咁啦。咁又聽到呢啲嘅係啦，咁我覺得其實就真係即係都有啲係好啲嘅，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哋就要努力啦，即係家長嘅就係要努力啦，係啦。非常之好，係啊。咁啊，樂姑娘咧，你嗰邊有冇一啲嘅？咁我好同意啊 Teresa 講，咁你咧喺前線咧接觸個家庭咧，其實我覺得好似同你同感一樣，即係咧佢哋好主動咧去嚟去即係尋求服務嘅時候咧，佢真係好想好嘅。咁我就覺得啊，即係我有一個好接觸過一個家長或者家庭咧，其實都好你咁講，我記得咧，其實佢遇到好多困難嘅。簡單地咧，佢係媽媽啦嚇，咁啊照顧幾個細路，咁都係中小學啊咁樣。咁佢一個人湊啦嚇，叫一個媽媽湊住。咁其實佢開初個細路係初小到啦，其實咧就做功課好敏陣啊，即係做極都唔識啊，咁啊成日都會話口啊打下咁樣。後尾咧就我哋都建議都睇下醫生，或者老師都叫會個小朋友有啲特別嘅學習需要咧，咁好難得去睇醫生咧。嗱，其實睇醫生話佢你小朋友咧有啲專注力嘅問題，咁就得咁樣啦。咁但係佢係接受，因為咧其實一個好
好簡單嘅媽媽，佢又唔係話學歷好高，但係咧其實佢能夠接受意見，去聽意見，跟住去轉變去揾我哋，然後揾一啲社區資源，跟住佢仲可以同我諗起同佢訪問傾嘅時候咧，就話最緊要咧，我覺得佢信念好重要，幫到佢好正面。話小朋友咧最緊要有童年，要開心係啦，咁開心咧就能夠令到即係佢一世人都開心啦。咁咧就佢見到佢開心就開心啦。咁我覺得呢個兒童為本咧嘅媽媽咧，能夠佢好着緊佢可能功課啊開錯，但係其實睇到咗呢啲唔緊要啊，最緊要開心。咁跟住就好多轉變啦，自己又去放低啊，又俾小朋友參加好多個揾好多人幫啊，咁識得用社會資源啊。無論係自己嘅可能嘅朋友網絡，或者我哋啲社福嘅或者社工啦嚇，咁佢肯去走出去，唔覺得一個問題咧，其實正佢就係一個身教，即係佢解決問題係啦。咁所以咧就之後咧佢自己都能夠有力啲，同埋佢細路咧互相都幫助，同埋好樂觀啊，去人啊，唔係因為好有錢，但係都令到個家庭好幸福啊，令到啲細路可以有個家庭氣氛咧係好和諧啊，咁樣係啦。咁呢個好呢個醒覺，我覺得都好欣賞呢個父母啊，呢個係啊，好重要喎！即係聽你咁講，其實第一醒覺啦，第二即係信念啦，我聽得到係信念，即係似乎成功即係一啲嘅古仔話咁，我哋聽原來信念好緊要啦，同埋都真嘅。我諗嗰種身教咧，其實正如好似我哋今次研究所講嘅題目咁樣，即係當講緊要喺仔女面前示範俾佢睇個生活態度咧，其實你正面啊、積極啊去解決問題咧，其實都好重要啊。同埋事實上都好多人可以幫佢哋，非常之好喎。咁不過又咁講啦，頭先你哋都強調啦，其實都真係好多困難嘅。我相信睇緊呢個直播同我哋一齊分享，喺身教上邊真係好困難，即係唔係易做。咁事實上你哋接觸到嘅啲家庭啦，或者爸爸媽媽特別係可能係困難，係咪真係都好大嘅咧？其實雖然都好正面啊，但係咪都做到好多困難嘅咧？好多困難，好多壓力逼，好多家長，我諗好多家長一見到功課啦嚇，其實咧好多時嗰個呢啲就破壞晒好多嘢，即係功課好擠迫啊，時間啊，家務啊，生活嘅即係可能最近啊嚇，特別而家疫情之後段啦，其實都好多經濟壓力咧，令到個家庭好緊張啊，咁所以咧就有啲情況啲情緒咧，其實就係冇空間啦，冇時間啦，快啲做完功課啦，做唔完咧又係懶啦嚇，咁呢啲位咧就會令到大家嗰個張力好大嚇，咁家長都冇咗，或者父母都冇咗空間，就快啲，最多就係做咗未啊，快啲做啊，咁呢啲位咧係令到冇咗空間，好似大家去關心下個小朋友或者個子女本身內在遇到嘅困難，或者一啲疑問啊，或者係可能佢唔知點處理啊，咁就好快話俾你聽要做乜嘢，咁佢就會覺得你對抗咯嚇，即係你唔做就對抗啦，咁呢個都係好容易出現即係講唔聽話，你針對住阿爸阿媽嚟去駁嘴啊咁樣呢啲位啦嚇，咁喺疫情裏邊，我覺得仲發現咧就係即係後啲即係可以有機會傾下咧個自處能力，因為冇晒外在啲嘢啊，要韞喺屋企啊，或者乜嘢唔參加唔到。以前我哋都靠到物質或者好多活動啦，而家就好似要靠自己好多內在嘅嘢。你自己諗，係啦，家長都會講唔知點搞啊咁樣，咁所以即係好辛苦嗰個，即係身教就講就易啦嚇，即係有時即係問起上嚟就出口都會鬧咗都會傷咁樣咯，係啊。係啊，即係時間，我諗即係。唔知 Teresa 同唔同意啦？即係其實喺個都市裏邊咧，我哋嘅時間好緊迫啊！即係好似阿樂姑娘話齋，嗰個陪伴嘅空間好似冇咗啊！即係或者快啲啦，總之做晒嗰一日要做嘅嘢咧已經得。喺一個咁緊張嘅時間關係咧，即係都唔好講其他即係愛啊或者其他嘢啦，淨係想佢做晒佢眼前嘅嘢咧，已經。即係對父母嚟講，已經好大嘅壓力啦。我唔知喺你嘅經驗係咪都係遇到呢啲咁嘅困難咧？即係你所接觸嗰啲父母啊。係啊，冇錯啊，係啊，即係十分之即係認同啊，即係樂姑娘所講嘅。除咗你話時間之外咧，即係因為事實上咧，即係我諗疫情呢段期間咧，都已經維持咗一段時間啦。其實咧，即係家長即係無論係喺佢哋即係照顧小朋友嘅壓力啦，佢哋自己本身嘅精神壓力啊。
係啦，所以頭先阿樂姑娘講到話啊，即係其實有陣時啊，我身教知道唔應該鬧佢，但係其實有陣時家長都好無可奈何，係啦，即係佢自己本身嗰個精神壓力嗰個狀態其實都係唔好嘅，係啦，無論係頭先即係講嘅一啲經濟啊，或者係小朋友長期喺屋企。而家好啲咧，要翻學，但係而家翻學咧好多時都係半晝啦。咁半晝之後下邊又點啊？咁有啲自己要翻工嘅，可能個小朋友其實都辛苦啊。佢咪係成日都喺補習社咯，跟住父母放工先去翻屋企咁樣樣。其實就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因為其實功課為佢哋嚟講咧，特別小學階段咧係緊張嘅，因為有啲即係譬如我好似前嗰排睇到報紙話，即係譬如啲。因為係網上嘅學習同埋即係戴口罩啊，咁所以啲幼稚園小朋友學習嗰個能力都差，因為睇唔到個樣啊，係啦，理解人嘅情緒啊，因為長期戴住口罩，理解人嘅情緒啊，理解講嘢啲發音啊，佢睇唔到啊，係啦，咁所以有陣時家長咁，我哋啲同事自己本身有啲小朋友都喺度，即係自己都講笑啊，話啊，真係要喺屋企同佢做多啲 role play 咯，係啦，因為佢翻學睇唔到啊嘛，睇唔到原來咁嘅樣係叫嬲嘅，啊原來發音係咁樣樣嘅，咁呢啲咪係叫壓力咯。咁家長自己本身都有工作，咁翻到嚟啊有陣時都要兼顧埋呢啲，係啦，咁所以變咗我覺得即係特別係我諗小學啦，因為其實都係成績係為佢哋嚟講都係好緊要，係啦，樣嘢都滯後嘅咧，佢一講嘅咧就係要成績啦，就係要追啦，係啦，係啦，即係其實面對困難係總會有嘅嚇，不過咧我都相信咧，即係方法總比困難多啦嚇，咁特別係喺小學階段，當正如好似我哋今次 research 講緊嗰種嘅，即係同人相處啦嚇，特別係講緊嗰種關懷啦，你能唔能夠逆地而處？我諗呢啲嘅生活嘅態度係好靠父母，特別係喺小學階段做定一啲嘅 role model。頭先你都講到一啲好客觀嘅困難嘅，包括父母自己嘅時間唔夠啦，陪伴時間唔夠啦，甚至乎後尾處理實體嘅一啲嘅人個關係咧，家庭裏面嘅關係，我諗呢啲咧全部都形成咗一啲比較困難嘅環境啊，咁不如我哋又喺呢個階段呢個時候又分享少少嘅 tips 俾佢哋啦，即係究竟要做到一個好好嘅環境，一個家庭嘅環境或者親子嘅環境，令到你如果真係好想喺仔女身上發揮嗰種嘅身教嘅效果嚇，特別係好似今日我哋研究所講逆地而處啊、同情關懷呢啲咁重要嘅人際關係嘅質素咧，究竟父母有啲咩 tips 可以即係解決頭先所講嘅一啲嘅面對頭先所講一啲嘅困難咧咁，不如樂姑娘同我哋分享下先啦。我最深刻頭先你有提到嗰個時間嘅唔足夠啦，係咪？有冇咩建議點樣可以處理咧？其實咧時間咧喺香港地咧，無論係即係全職嘅家庭主婦，有機會要在職嘅即係父母都好啦，都係其實係好忙碌嘅，因為全世界最忙碌係香港，可能細路仔仲忙過我哋啲大人。有時喺禮拜六日係都忙，咁嗱，其實咧可能好簡單，我就即係俾我頭先嗰個家長，我一諗起佢咧，因為同佢傾偈，佢好有一種嘅動力咧，其實好艱難嘅，即係其實佢睇唔到艱難，去睇少咗細路仔嘅錯處或者缺點，我哋有時忘記咗啊，咁究竟點樣陪伴咧？其實陪伴可能好簡單，如果你每日唔得嘅，你都揾一啲時間。其實係可能真係食飯時間啦，有啲位即係你覺得你真定要處理咗你自己嘅情緒先，係啦，即係能夠可以安頓咗落嚟。其實咧，俾可能係好簡單啊，因為好中意睇即係有時佢哋都而家啲細路都係睇韓劇啊、日劇咯，佢哋有一個習慣，我哋好少用喎。我翻嚟啦，喂唔客氣啦，我食飯啦。其實呢啲氣氛咧，我哋就即係可能好簡單做下一齊，我哋一齊食飯啦，唔客氣啦咁樣，咁樣其實有個氣氛出嚟咧，啲細路仔你都放低咗啲壓力，或者你都放低咗啲機器嘢先，係啦，嗰10零分鐘食飯都可以其中一個輕鬆啲嘅即係環境下，咁可能簡單啲，有啲位真係會唔會因為我好記得咧，其實咧有一個即係學者咧，即係一個好著名嘅即係提過一個5種愛啊。咁其實好多種㗎嚇，咁有啲係俾服務啦嚇，即係去為佢照顧佢好多服務，但係可能有啲
身體嘅接觸，我諗呢個部分咧，其實係擁抱下小朋友啊，或者係真係攬下佢啊，或者真係送一啲好簡單嘅貼紙俾佢啊，都係要同佢打下氣啊。咁呢啲咧都係製造嘅氣氛。可能咧做媽媽咧，或者喺屋企裏邊咧，嗰個食物都係好重要啊。因為我而家識頭先分享嘅媽媽咧，佢就好中意整嘢食啊。咁咧就會成日諗下呢個細路仔中意食啲乜嘢，等佢咧即係做完功課咧就鼓勵佢可以一齊去食嘢，咁呢個都好重要。咁所以我諗好簡單，呢啲早晨啊，你叫佢先啦，唔好佢叫你啦嚇，咁佢就會成個氣氛咧，大家就會都連埋一齊，嗰個家庭聯繫會強咗嚇，即係會多啲用欣賞同埋多啲肯定鼓勵嘅説話咧，對佢哋都好重要。能夠 connect 啊，即係能夠大家嗰個關係能夠緊密啲，你自然嗰個陪伴嗰個心胸都會闊啲。頭先陸姑娘俾啲 tips 都幾有用啊，特別係喺屋企揾一啲相對地輕鬆啲嘅時間嚇，譬如食嘢啦，我哋嘅食嘢時間其實都係一個陪伴嘅一個好好培養關係嘅一個好好嘅場景嚟嘅嚇。我自己都好中意，好中意透過整嘢食啊，喺食飯嘅時候最 relax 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同佢建立關係嘅一個最好嘅方法咯。咁對Teresa 嚟講，你哋有啲咩？你有啲咩 tips 咧？即係我知道你有個 term 啊，叫 good enough 啊。點樣為之 good enough 咧？我同你分享下。好啊，係啦，我就覺得咧，即係good enough，即係好就足夠噶啦。咁咩唔係話即係求其啊，唔係話乜嘢即係即係求其算啦咁樣樣。good enough 咧，即係話其實我有進步嘅空間，我有成長嘅空間嘅。咩叫 good enough 咧？即係話即係放過自己，放過人。有啲嘅，我睇到有啲家長咧，就係咧，即係佢對自己要求好高啊，亦都唔會放過啲仔女嘅。係啦，即係你考到90分即係其實咁你班最高分嗰個幾多分啊？95咁都係，咁真係好定唔好咧？咁中位數係幾多啊？有陣時問埋個個都係80零分啦，咁即係你90分都係麻麻地嘅啫喎，係嘛？係啦，咁即係其實有陣時就即係家長對自己要求高，即係對仔女亦都要求高。有啲咧就係覺得自己 good enough 啦，但係對啲仔女嘅要求咧就唔得嘅，係啦，即係你都繼續努力啦。咁我覺得咧，其實有啲嘢咧，我哋睇到嘅咧就係佢個進步嘅空間有冇啦。其實 good enough 呢個概念咧，我覺得好好咧，就係話其實我哋父母啦同埋仔女都有成長嘅空間啊。係啦，唔係求其唔係話求其啦，即係80分咪算咯，即係唔係咁嘅意思，而係咧我哋睇到佢嗰份進步 ，good enough 咧，你有進步空間嘅，做父母有進步空間，仔女都有進步空間，係啦，咁我覺得就唔係嗰成就為本啊，而係嗰個進步，即係你有進步嘅空間，係啦，即係因為做父母好多時都係成就為本㗎，係啦，即係你係咪你去學？即係譬如好似打劍擊咁樣，而家啲家長就一窩蜂走去學㗎啦，係咪？個個都想做張家朗，係咪？係啦，咁所以我又覺得真係大家都係冇錯，有陣時即係做父母有陣時係鼓勵仔女運動係好嘅，不過有陣時我見到真係好好笑嘅，即係其實最後咧，本來仔女想中意學嘅咧，變咗唔中意學。係啦，因為成就為本啊，係啦，即係佢唔係 enjoy 即係嗰個過程我要去一克服困難，唔係咁樣樣，係啦。咁我覺得其實樣嘢即係做一個 good enough 嘅家庭啦，係啦。頭先咧你嘅分享都好 echo 到樹根博士嗰個研究，其實係一個好互動嘅過程嚟嘅，即係我哋要將呢啲咁重要嘅人同人相處嘅態度咧，能夠成全咧，其實唔係就咁講，而係父母嘅嗰個模式咧，頭先你提到佢，譬如成就，即係樣樣都講成就嚇，樣樣都講做成點，都睇表現嘅時候咧，其實呢一種嘅相處模式都會影響仔女喺你身上所接收。咁其實又咁講啦，會唔會？我覺得歸根究底，其實當一個小朋友喺面對住夫婦嘅或者父母啦嚇，父母嘅身教嗰個家庭嘅環境咧，其實夫婦嘅關係都幾緊要。我自己覺得，即係如果佢哋嘅關係唔理想，其實都會為到身教嘅效果咧打折扣，你同唔同意啊 Teresa？ 我十分之同意啊，因為其實咧，我覺得一個家庭咧由咩開始咧，一定係由婚姻關係開始先嘅，係啦，即係仔女會睇到父母之間咧係互相體諒，定抑或係互相嫌棄、互相攻擊嘅，係咪？係啦，即係我哋講話即係我哋有冇能力去即係同理心，明白人哋嘅體諒人哋嘅困難，明白人哋嘅即係嘅限制。其實就係睇咩咧？就係睇我哋父母咯，係啦，即係父母點樣相處，父母點樣做父母，父母點樣去做夫婦，就影響緊佢將來點樣去
自己點樣去做人哋嘅太太或者丈夫，自己點樣去做即係爸爸或者媽媽。即係如果譬如舉例啦，譬如如果個仔女翻到嚟見到即係見到爸爸放工翻嚟嘅即係會走入去廚房問下媽媽裏邊，即係大家都要翻工，媽媽放工翻嚟要煮飯咁啦。咁爸爸咧雖然好攰嘅，放工翻嚟都會走入廚房問下太太使唔使幫手啊？咁太太即係又會即係好多謝即係先生嗰份體諒，因為佢自己雖然都好攰，唔係攤喺梳化度坐喺度碌手機，或者攤喺梳化度開住睇下新聞，而係佢會識得關心下太太。調翻轉仔女睇到即係爸爸今日放工翻嚟唔記得買豉油喎，阿媽唔會鬧佢，搞錯啊，叫咗你買豉油，媽媽都體諒咗爸爸，我真係好忙，我真係唔記得咗，真係唔好意思啦咁樣。呢份就係互相體諒啦，嗰份互相體諒而唔係互相指責。點解你放工翻嚟唔幫我掛住碌手機？點解我叫咗你放工買豉油你唔買？嗱，仔女就係睇到呢啲啦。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嗰份即係夫妻即係屋企嘅愛咧，係由乜嘢開始先嘅咧？其實真係由夫婦關係開始先嘅。講得非常之好喎。係，即係因為其實真係好似Julissa咁講咧，喺嗰個即係好多時咧翻到嚟，我哋見到啲乜嘢咧，就係你叫你幫手教功課唔教，係啊，入到嚟就係攤喺度，呢啲就最激氣嘅地方。咁其實有時做錯咗説話上邊咧，好似Julissa咁講咧，好多説話好多怨氣咧，其實就互相指責。咁細路仔就睇到你嗰個關係就係咁樣，所以真係好提，其實係多啲快啲去聽你嘅身邊人，無論係你個即係另一半或者你啲細路，同埋咧係慢啲去講，即係去留意多啲就係即係個關懷他人係啦，能夠去關心佢嘅情況，唔好咁快有佢自己嘅判斷先。咁逆地而處就好似頭先咁講啦，我正正就覺得就係對你身邊嘅人係咁樣，特別好夫婦開始嚇，咁家長同埋細路仔都要逆地而處，因為佢哋都如果有咁嘅心咧，佢就能夠去睇到細路仔嘅孩子裏邊嘅心底話，可能佢發脾氣就係裏邊佢今日就俾人冤枉咗，佢就唔聽你話啦。咁但係佢發脾氣真係有意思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冇呢個空間咧，你係唔能夠去體會得到咯，真係好痛。係啊，非常之好啊！即係我哋頭先嗰4點咧，即係能夠融會貫通咧，其實就係一個無敵嘅尚方寶劍。即係其實真㗎，父母就係第一個社交嘅場景。如果喺嗰度做到逆地而處，做到同情關懷，我覺得我哋即係啲仔女一定係喺佢哋身上係學到同埋知道點樣做咯。咁啊非常之好啦！我就寫低咗好多 tips 啦。我唔知喺即係 Facebook 上面嘅朋友仔啦，即係你聽到幾多啦？咁我哋一齊努力啦，好嘛？咁雖然今日時間唔係好多，但係咧2位嘅即係同事咧都能夠好精簡咁樣咧，將一啲重要嘅 tips 分享咗俾大家聽啦。嗱，我聽到最緊要幾樣嘢啊，陪伴嘅空間好緊要，識得點樣表達愛嚇，其實好多方法嘅嚇，樂姑娘分享咗，其實有5種嘅方法，咁大家可以考慮下，睇多啲書嚇，揾下呢啲方法有邊啲方法係適合你。咁當然啦，頭先都提到要 good enough 啦，係咪？做個 good enough 嘅爸爸媽媽，我哋對放過仔女，放過自己 ，OK？ 最重要，我哋3位都好認同嘅，就係咧父母嘅身價之間最重要係夫婦裏邊嗰種嘅即係嗰種嘅互相去體現到呢啲嘅待人相處嘅態度同埋習慣啊。咁我哋啲仔女咧就能夠喺我哋身上咧揾到最好嘅方法啦，係咪啊？我有冇理解錯2位？係絕對正確。好啦，咁嗱喺臨結束之前咧，又睇下2位仲有冇啲咩咧，即係要補充下。如果而家唔講咧，今晚瞓唔着嘅。有冇最後嘅忠告啊？我覺得做父母真係要頭先冇講多，不過真係需要有同路人，係啊，唔好自己孤單一個去做。其實2個都唔夠，可能要揾一個你嘅群體咧，都要支持嘅，係因為都會有做錯做得唔好嘅時候，其實有人去喺側邊去幫你去呻又好，俾啲機會去講下佢自己嘅都係咁喎，我都係咁。其實咧嗰個力量係好大嘅，個情緒支援力量好大，所以係做父母就要揾你自己嘅靠山啊，係揾你自己嘅支援點啊。好，非常之好。Julissa？係啦，我只係想講多一個 point 咧，一個點咧，就係即係其實即係我覺得做父母咧，真係要由自己幫自己成長開始先咯。
係啦，即係咧有陣時我哋唔好成日都即係譬如我見到啲父母嚟揾我哋社工咧，好多時都將嗰個事件咧就變成為係個小朋友嘅問題，係佢唔聽話，係佢即係反叛，係佢懶，係啦，而係佢冇睇到自己嗰個問題喺邊啊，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做父母，我覺得最緊要咧就係我哋放低一切所有嘅嘢，去睇翻下自己點樣成長嘅先，自己去幫自己去成長，幫自己做一個即係，因為 good enough 咧其實係唔夠嘅，我哋要進步啊嘛，係啦，了解下自己點樣去即係自己嘅家庭點樣影響緊自己去做父母啦，係啦，自己點樣成長㗎啦，其實都好幫到自己去做一個點樣嘅父母㗎。好，非常之好啊！嗱，其實咧要講呢啲題目咧，即係講一日都講唔完，係啦，何況我哋得廿零分鐘，不過咧都好精警啦，我都即係寫低咗好多 tips 啊，咁啊希望大家咧一齊努力啦嚇，咁啊呢一部分咧我哋就差唔多完結啦，咁啊以下落嚟咧就係今日壓軸嘅環節啦嚇，咁咧等我即係喺未將個咪交俾下一位嘅嘉賓主持之前咧，首先咧即係多謝兩位嘅時間同埋幫手嚇，喺今日嘅下晝咧能夠將一啲咁重要嘅 tips 咧同我哋分享，好啊？咁多謝兩位先，咁咧跟住落嚟咧，就我請另外一位嘅嘉賓主持出場咯喎嚇，等佢咧嚟到主持最後一個嘅環節。咁咧呢一位主持咧就係中華基督教會香港區會社會服務總協調主任郭偉強先生郭 Sir 咧，就會同大家主持最後呢個環節㗎啦。咁啊一齊加油啦！咁啊一齊同觀眾講聲拜拜咯喎。OK， 好，拜拜。好，拜拜。拜拜。好，我哋咧多謝 Anton 係頭先嘅係分享啦。咁咧，我哋今次嘅環節咧，就我哋請到係兩位嘉賓，一位咧就係咧係家庭及呢個學校合作事員委員會主席係阿方奕展先生，第二位咧就係咧係香港社會服務聯會學校社會工作服務網絡嘅主席阿羅崇標先生。咁就住頭先係樹金咧嗰個介紹嗰個研究內容咧，唔知兩位咧係有啲咩嘅初步睇法或者回應咧？會唔會我諗盧生你幫一幫手，即係分享下你嘅睇法？我哋作為前線嘅時候咧，呢個題目咧對我哋嚟講咧就好有興趣，因為年青人咧同人相處嘅模式咧，究竟係點樣嚟咧？點樣影響到佢咧？嗱，好坦白講咧，我哋都服務好多嘅中學啊、小學咁樣。咁每一年咧，其實我哋處理好多個案嘅時候咧，個案本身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哋填翻嚟，或者係佢哋想要處理啊，當然係學業啦，當然係情緒健康啦。但係咧同人相處咧，都永遠咧係排第三、第四位嘅，即係每一年都係噶啦，即係一係排第三，一係排第四啦。咁佢哋同人相處嘅模式係點樣去改變咧？我哋就好有興趣啦，因為喺個案嘅歷程當中，或者係搞活動嘅歷程當中啦，我哋都想好提升佢點樣可以同學仔相處啦，同屋企人相處個模式會唔會好啲咧？因為如果喺成長嘅歷程當中咧，呢兩樣嘢有改善咧，其實佢哋嘅面對嘅問題咧就會少好多啊！咁我哋就好大嘅期望咧，可以依次嗰個嘅研究係令我哋更加係了解多啲咯。係，阿盧生就係提到就係嗰個嘅青少年同人相處嗰個係好關鍵啦。咁樣，阿方生你嘅睇法點樣啊？郭 Sir，多謝你嘅問題先啦。其實呢個研究咧，我個人覺得第一就非常之有價值嘅。因為即係始終父母傳承嗰個價值觀俾子女咧，呢個我諗係一個大題目。好多作為父母都希望想咁樣，咁但係可能以往嚟講唔係太多研究發展喺個過程裏邊。咁但係嗰個好嘅結果咧之餘咧，我又覺得特別，我對於嗰個研究當中嘅留白咧，我就最有興趣嘅。咩係留白咧？譬如話我哋揾到個心理控制嗰兩種嘅，無論係虎媽或者直升機家長咧，其實個指數都係低嘅。咁其實我哋家長用咩方法去管教子女咧？呢個係一個逆留白啦。譬如話我哋用易地而處啊、同情啊呢個嘅傳承，我呢度揾到個 model 啦。咁但係呢個之外嘅方式，譬如加上其他嘅價值觀，譬如我係勤勞，譬如話我係有慳儉咁。咁呢個其實係用咩方式形式去傳俾下一個小朋友咧？另外就係本身個 model 本身咧，呢次用一個 structural equation modeling 啦，咁其實就當然個流程上先 map out 咗啦。咁但係亦都咁講法，呢個 model 本身其實有冇轉換空間嘅咧？有冇加強嘅空間咧？我想再加強啲去傳承嘅話，父母可以點做咧？
咁所以其實整體成個嘅方向研究咧係好好，亦都令到我更加個期望咧，可能喺其他方面咧有更多嘅研究咯。係，似乎兩位都覺得咧係成個研究俾我哋睇到咧係嗰個嘅係家庭咧係對於係傳承青少年一啲價值觀嗰個重要性，而中間咧亦都係留意到咧就嗰個嘅係易地而處呢一種嘅價值觀咧係即係對於青少年嘅成長咧係好緊要嘅。咁其實喺咁情況底下咧，其實兩位即係一位係喺學校社會工作服務啦，另一位就家庭事務委員會啦。咁其實喺呢個裏面睇，你覺得譬如係作為家長，真係係點樣做，可以點樣做，先至將呢啲嘅我哋覺得好核心嘅一啲價值，可以真係傳承到俾我哋嘅下一代咧，包括咗譬如頭先提到嘅勤勞啦，或者係一啲嘅易地而處嗰個嘅價值觀念啦咁樣啊。咁唔知阿盧生你嘅睇法點樣？嗱，今次嗰個研究就好清晰㗎啦，就家長唔係淨係靠個口咧去表達教啲仔女係點樣嘅，咁其實即係口嗰個教導咧嗰個能力你未必係好強嘅，反為咧啲細路咧係睇緊父母嗰個同人嘅相處嗰個表現係點樣，係咪真係能夠易地而處咧？係咪真係有同情心去表示關心其他嘅人咧？原來父母好自然咁樣流露呢兩種嘅特性嘅時候咧，細路仔就會喺當中去學識。仲有另一樣嘢咧，係好有興趣嘅，就係話原來唔做直升機家長或者唔做即係虎媽虎爸嘅時候咧，反而小朋友嗰個能夠同人相處嘅能力咧係會提升嘅。咁你會睇得到咧，就係憑口傳或者係淨係得個教導，而自己唔能夠咧表裏合一咁樣咧去教導小朋友咧，其實嗰個用處唔係好大。咁所以我又會睇到，因為我有做中學、小學、幼稚園同埋呢份大學嘅學校社工嘅。咁如果能夠真係由細做起，小朋友咧能夠喺佢父母身上去睇得到，原來佢父母係點樣同人相處嘅時候，而父母亦都習慣咗一個管教嘅模式咧，係容讓細路仔去自己去發揮佢自己對自己嘅內在嘅能力去同人相處啦。咁我就發覺可能呢樣嘢咧，真係能夠扭轉得到咧。當佢進入年青人或者 even 將來進入職場嘅時候咧，同人相處嗰個能力咧，亦都會高好多咯。唔係單止淨係用口去教，而真係嗰個嘅 model 咧係好緊要。呢個都有少少提醒我哋嘅，即係嚟緊嘅日子裏邊咧，可能我哋都唔係淨係教啲家長喺技巧裏邊係點樣做，而係真係話自己個人嗰個成長歷程當中係咪自己嗰個對人處事嘅態度係咪能夠灌輸到俾小朋友，等小朋友去見得到睇得到咧？似乎阿劉生就提到咧，就係咧嗰個家長個身教咧，比個言教更加重要。而身教裏面佢自己流露到咧係嗰啲核心價值，咁咧個細路仔咧佢反而成全嗰個機會好高啊！咁喺呢度咧就亦都想問下方生啊，喺咁情況底下，即係學校同埋即係家長之間合作，可以點樣喺呢一方面係即係強化到家長佢真係話喺身教嗰方面幫到細路仔咧，亦都身教嗰度咧亦都令到家長可以咧係放低咗少少，即係唔做直升機家長呢一樣嘢咧，或者方生你嘅睇法點樣？我覺得嗱，就第一咧，就喺翻我哋成個嗰個參與研究嗰個群組咧，就其實用虎爸虎媽同用直升機，其實家長唔多嘅，所以正就好特別啊。其實佢用咩方式去做咧，其實就似乎研究嗰度可能值得再深思研究下。咁但係正我諗我哋因為揀嗰班群組同我哋密切嗰班咧，其實已經好多時聽我哋講座咧，都明白其實要用啲即係較為支持式嘅關懷方式啊去做呢個教養。咁但係嗰個我諗我好同意阿老 Sir 頭先講咧，就係話嗰個身教重要，即係嗰種即係要以身作則。呢個我諗好多研究睇到咧，其實家長喺教育子女度係有一個職分嘅，尤其是佢做一個嘅啲人生智慧啊、待人處事、社交啊、人生目標啊呢啲咁嘅價值有相關嘅嘢咧，其實好多研究睇到，其實真係好重要。咁但係家長咧身教之餘咧，我又關轉頭言教可能有時都可以做多少少嘅。呢個正就係。好多時啲家長唔識點樣去透過日常嘅接觸同子女咧，可能係做咗一系列嘅工作之餘，點提識話俾子女聽，我點解咁做？因為你要講佢背個原因咧，其實就唔能夠唔用言語嘅。咁但係好多家長咧，我覺得係缺乏呢方面嘅認知啦，同埋缺乏個訓練啊。所以其實可能好多
學校好或者社工嘅我哋嗰啲朋友們咧，可能喺呢方面讓家長去了解究竟其實佢自己點樣將佢心目中想傳承俾子女嘅，佢要學識第一要自己做啱嘅嘢先，第二樣嘢做啱之餘，將呢一個嘅經驗咧，或者背後原因咧，點用一個有效嘅方式話埋俾子女聽。所以個新教育研究家長係一個好獨特嘅角色去做，而學校咧，我諗可以去真係幫啲家長咧，等佢認知下其實教養嘅模式有啲唔同啦。另外就係個教學嘅方法啦，即係你點提識一個人，哇！我有一個醍醐灌頂咁樣，突然間砰一聲，我可以開到竅，明白家長點解咁做，我再學啦咁樣。哇！如果家長過咗呢樣嘢咧，其實我諗嗰個傳承嘅價值就絕對唔會有問題咯。所以兩位都提到咧，就係嗰個嘅家長以身作則嘅重要性。而以身作則得嚟咧，其實家長似乎咧，其實亦都需要識得用一個合宜嘅言語咧，將佢呢個嘅重要嘅價值觀咧，係俾到細路仔了解同埋明白。咁喺個情況底下，呢個言教咧就本身就係將佢嗰個身教咧係用言語去表達出嚟，讓到細路仔咧係清晰明白咁樣樣。咁喺咁情況底下咧，其實咧就對於一啲嘅係即係叫做幫助家長嘅人士，包括咗社工啊、教師啊或者輔導員啊，兩位有啲咩嘅建議俾到佢哋，可以咧佢哋喺幫助家長係去實踐好佢哋嘅角色，係以至到係能夠幫助青少年人建立好一個嘅係好嘅一個嘅係對佢哋成長都好重要嘅一個價值觀念，而咧係對社會係有幫助嘅咧。咁唔知兩位嘅睇法點樣樣？阿方生頭先提出一樣嘢咧，真係幾緊要嘅，身教言教嗰個配合。其實喺學校嘅層面裏邊咧，有啲叫反思學習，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即係讓啲學生去經歷咗之後咧，然後咧就做一個反思，喺當中咧係透過對話，透過自我去觀察嗰個歷程裏邊咧，而去學習究竟當中係點樣。咁我諗仔女同埋父母去相處嘅時候咧，呢個都係緊要嘅位嚟㗎。即係如果真係父母喺出邊待人接物係點樣處理嘅時候咧，能夠同啲仔女去有交流，喺當中真係用一個反思嘅歷程咧，我諗就係十分之係寶貴嘅。咁但係反思嗰個學習嘅歷程咧，我諗學校已經好熟習㗎。咁所以我又提翻，可能真係學校有咁嘅角色喎，無論老師或者係社工都好啦，能夠真係有機會能夠真係有多啲嘅機會，佢哋仔女同埋父母坐埋一齊去傾翻大家屋企相處嘅模式，父母點樣對人接物嗰個模式。咁有啲咁嘅時間嘅時候咧，我諗又相信咧個小朋友亦都從當中又學到好多，能夠真係承傳得到上一代父母究竟佢哋把持嘅位喺邊度咧？佢哋待人接物嗰個態度應該係點樣咧？咁從經驗當中去學習咧，我諗就真係較為寶貴啦。係方生你嘅睇法咧？我覺得就兩點啦。我諗先講咗一點就係我覺得呢個研究俾到我哋嘅嗰個好大嘅一個嘅肯定咧，就係即係父母與子女當中好多互動。即係如果學校譬如話或者社福界同工想即係幫助子女佢有良好嘅一啲價值觀，咁即係由父母能夠傳承到落去咧，可能要兩邊一齊做咯。即係同一時間可能係有啲設計啲活動啊、啲 workshop 啊，係即係可能有啲時間係父母分開針對父母嘅，同一時間可能呢個 parallel session 俾子女，又或者有啲時間咧呢個家庭同時間去做。咁我覺得其實咧講教育學咧，一定係學校係優先。普通家長真係唔好明，因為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佢點解佢即係佢如果未見過嘢，佢唔識噶嘛。即係你講緊佢話佢教養個模式，佢可能佢用佢方法簡單用，或者佢自己從佢上一代傳承落嚟，或者佢用一啲咧即係佢覺得職場度學到個方法就翻去應用啦嘛。我老細咁同我講，咁我喺職場咁俾人逼迫，但係我又通喎，咁我咪用翻呢個方式同我子女去做啦咁樣。咁呢個咁嘅模式咧，如果佢未見過有其他方面嘅一啲可能性咧，佢真係唔識揀嘅。咁但係原來你發覺原來直接會落子女度嘅喎。咁所以無論係學校或者社福界同工就覺得，其實我建議就係同一時間兩邊一齊做，而確保咧個家長佢選擇合適嘅方法去教養啦。而呢個方法咧係真係有效地將啲價值咧就傳承咗落去俾佢。呢個我諗係一個即係要多啲時間去了解家長，
教導家長，呢個我諗係第一個嘅例子，第一個重點啦。第二個重點我係覺得其實成個嘅 structural equation modeling 咧，我都講到話，其實俾咗一啲好大嘅一個提醒嘅，就係其實嗰個整體嗰個，因為我哋睇唔到一啲研究當中咧，譬如話假設嗰兩個嘅關係唔好，會點影響呢個 model？假設個父母能夠提升自己個教學能力，或者嗰個溝通能力，咁又會點樣影響到呢個 model？咁但係整體我相信一定有影響嘅。咁所以喺研究未做之前咧，或者學校同社福界同工可以放心地行多一步，就係其實喺呢啲咁嘅潤滑劑啊，即係潤滑緊佢哋個人唔同嘅關係，潤滑咗家長講嘅能力、子女聽嘅能力，甚至有時 reversal 㗎，有時係子女先分享嘅能力同家長，咁家長嘅聆聽嘅能力，呢啲能力加強咧，其實個傳承嗰個過程一定會更好。咁所以我覺得呢方面嚟講可以做多少少功夫咯，就係即係其實我係非常之感謝啦，樹根博士同埋即係呢個機構貴機構，你真係話做得好好呢一個研究。聽到兩位講咧，其實咧，如果真係話係想幫助家長係去即係喺成全呢個價值觀念上邊咧，佢係有一個進展咧。其實我盧生就提到咧，就係嗰個嘅係反思嗰個過程係重要嘅。而呢個反思嘅過程，似乎咧亦都係需要一啲時間啊，需要一啲好嘅關係，先係令到咧係有關嘅人先會進行反思。而中間咧係家長或者細路仔或者佢嘅子女咧，都肯進行呢個反思咧，亦都有助佢哋咧係成全嗰個價值觀念嘅。咁另外咧就方生咧就提到一個好好橋啊，即係話咧可能未必需要係去做好多嘅所謂嘅單對單啊，或者係直接講述嘅教育。反為係製造多啲機會，俾即係父母子女咧係有個即係視為愉快嘅一個嘅係相處嘅時刻，而喺個相處時刻裏邊咧，佢哋可以領受到對方嗰個善意，而明白到中間大家所重視嘅係啲乜嘢嘢，咁啊會幫助佢哋大家係掌握到即係嗰個嘅係即係屋企裏面要成全嗰啲嘅重點，唔知係咪咁啊？阿方生，你覺得係？阿郭 Sir，我冇諗到嗰句，你諗埋出嚟，真係你真係好嘢。即係我諗你個綜合個結論比我自己即係講得仲好，一句就已一語中的啦啊！多謝，多謝。好，咁我諗我哋今日嘅分享暫時到呢度啦。好多謝係兩位嘅係分享。我哋亦都希望咧係嚟緊日子咧係我哋係繼續嘅係喺呢個嘅家庭研究裏邊咧係有多啲嘅係資料係可以幫到我哋係無論係家長啊，我哋係青少年啊，或者我哋一啲嘅係支援家長嘅一啲嘅係唔係老師啊社工咧，我哋係揾到一啲嘅更加係適切嘅出路，我哋可以真係到位地係可以幫到係家長，而家長亦都可以真係更加到位地去幫到小朋友。多謝大家。好，拜拜。好，咁咧唔該晒郭 Sir、老 Sir 同埋方 Sir 嘅嚇，多謝你哋嘅意見啦嚇，同埋你嘅 tips 都好有啟發性啊！即係今時今日咧，喺唔同嘅場景啦，譬如學校啦、機構啦，又或者甚至乎一啲嘅教會，當大家做父母嘅工作咧，其實我哋都要幫手塑造一個可以俾父母去實踐身教嘅一個環境啦嚇。咁就多謝你哋三位咁精彩啊，又好濃縮但係又好精彩嘅一啲嘅 tips 啊，咁啊相當之好。咁其實都係嘅，其實今日咧，好似頭先幾位講者咁講啦，即係今日家庭或者小朋友喺屋企或者喺社會嘅成長環境咧，都越嚟越即係好多挑戰、好多衝突。咁但係今日我諗由第一 part 阿樹根博士講嘅研究啦，到跟住有兩個環節去嘗試將個研究嘅結果去演繹成為一啲 tips 啊，或者真係可以做啲咩嘅時候咧，其實都話緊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俾我哋聽嘅，就係咧其實我哋係可以塑造呢個環境嘅。我哋係可以塑造呢個環境，並唔係咧，即係一早即係佢細個係咁就係咁。原來環境係會影響一個人嘅成長嘅嚇。咁呢個變咗我哋做父母啦，做教育工作者啦，都有好多嘅功夫可以做嘅。咁啊，一齊繼續努力咯嚇。咁咧今日咧嗱，而家4:3啦，雖然有啲 overrun 啦，不過都多謝頭先咁多位嘅朋友啦嚇，佢哋講嘅嘢全部都好豐富、好充實嚇。咁我頭先咧，我哋都一路收緊啲 WhatsApp 啦，有一啲嘅查詢啦。咁咧有一點咧，我想特別喺度咧，除咗覆咗佢之外咧，都想話俾大家聽嘅就係，大家有人咧都想知道咧點樣可以攞到
大學嗰個研究結果嘅一個PowerPoint 簡報嚇。咁其實咧，我哋都會稍後咧放上網嘅。咁所以大家咧只要翻去咧維護家庭基金呢一個論壇嘅專頁嗰度咧，咁提交就可以㗎啦。咁喺嗰度咧，你可以有一個方法咧，可以索取到今日樹根博士啦佢個研究嘅結果嘅簡報嘅。咁咧，另外咧，好似我最初節目開始所講啦，其實喺嚟緊嘅1月10號，我哋都會再邀約一班即係好關心家庭嘅工作嘅一班朋友啦，一班專業嘅人士啦，大學嘅學者咧，我哋會再喺樹仁大學咧有一個嘅圓桌會議，再進一步咧將今日嗰個嘅研究結果咧，再做一啲進深嘅功夫，希望咧可以幫到更加多嘅學校啦嚟到去支援，同埋去支援到啲家庭嘅。咁啊嗱，嚟緊啦係一個由聽日星期日開始啦，聽日應該係搭交通工具唔使錢啊嘛，係咪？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好長嘅聖誕假期啦嚇，咁都係一個好俾父母啦同仔女建立關係嘅一個機會嚇。咁希望大家身體力行咯嚇。聽完今日一啲嘅啟發之後咧，真係由今日開始咧，嘗試下點樣由建立關係開始啦。呢個關係唔單止同仔女啦。今日嘅嘉賓亦都提我哋，即係要夫婦之間嗰個關係，其實都會俾仔女見到咧，你係點樣去實踐，即係易地而處啦，同埋咧，即係彼此同情關懷呢一啲咁其中兩個啦，一啲好重要嘅，即係一啲嘅生活價值嚇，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好嘅時機嚇，嚟緊咁長嘅假期。好啦，咁希望大家都享受今日嘅論壇啦嚇，咁另外咧都可以繼續喺 Facebook 網上重溫嘅喎。咁咧我睇下仲冇啲問題答漏先，係啦，應該都 OK 啦。好，咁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哋就今日嘅論壇咧就正式喺度結束啦。咁最後咧再一次多謝咁多間嘅合辦機構啦，大家一齊今日下晝呢段時間一齊參與直播啦，亦都咧多謝喺大家鏡頭見唔到嘅喺我身邊嘅Black Love 嘅同事啦嘅負責人咧，同我哋一齊咧處理今日嘅直播嘅大家見到個畫面都好舒服啊，好靚啊，咁都係佢哋幫手，咁多謝佢啦亦都多謝各位咧喺呢個嘅論壇呢個零鐘咧參與分享嘅同事啦、嘉賓啦咁樣，咁都多謝大家嘅。好，咁希望大家有一個開心愉快嘅 weekend 啦，咁再見啦。